咁我係阿爺爺啦。我哋做爸爸媽媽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個時間都好少同，或者我 grandparents 即係我嘅嫲嫲爺爺或者公公婆婆見咧，都唔係咁多。反而而家調翻轉頭，我咧又係會將多啲時間揾多啲即係 quality time 啊，即係同埋 quantity of time， 即係兩樣都要嘅，又有啲真嘅時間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淨係得個講字嘅啫。咁就我其實每一次都學好多嘢嘅。而家啲孫問我啲問題咧，我要翻去，我而家即刻答唔到你，我要翻去諗下先答佢。咁有啲呢啲嘢咧係好正常嘅，唔係個爺爺一定有所有答案。咁我一定咧要好尊重嗰啲父母先，因為父母同我同嗰啲孫嘅溝通咧係有唔同嘅。日日教佢嘅係父母。所以父母同個祖父母嘅關係好重要嘅，大家有默契好重要嘅。我個新抱啦就好信我哋嘅，咁如果佢要去咩地方咧，梗係擺低個孫喺我哋嗰度。咁但係咧，佢會俾一張清單我哋，嗱，你呢張清單你要跟住做就得㗎啦咁。咁或者唔好睇咁多電視啊，或者睇手機啊，即係唔想玩咩啊咁佢會講晒話咩時候你要咩咧，咁佢會好仔細咁講俾我哋聽，咁我哋就會跟嘅。我同我太太都會跟到好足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大家有個互信嘅，唔會話翻到嚟即係個小朋友變咗第二個人嘅。咁所以呢啲都係默契咯。其實我都有發現咧，我哋都即係我哋而家咁嘅年紀啦嚇，咁樣實在都經歷咗好多。但係之前嘅人有經歷咗好多，再前人就經歷好多。所以我話我太爺又喺度，我爺嫲嫲又喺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每一代嘅人都學咗啲嘢嘅。而家啲咧未必有咁多接觸咁多以前即係譬如喂呢張台係點樣㗎？即係嗰張凳係咩嘢嚟啊？咁即係每一樣嘢都有故事嘅，有好多嘢可以傳承落去俾我個孫嗰代啦。但係即係其實要多啲時間去講故仔俾佢聽。咁所以呢個 quality time 咧就係啦，即係而家我覺得 quality time 係我最需要嘅嘢啦。即係同佢哋一齊，最近就喺公司度做咗個 tie dye，咁就好開心嘅。咁我又好中意你哋用呢個 5 love languages 嘅。其中一樣嘢就係個 quality time。我做出嚟嗰個手袋，我問佢你有冇抌咗佢啊，或者咩？佢話唔係啊，我而家擺咗喺我床，即係喺我個書房嗰度嘅一個地方嘅。咁佢好中意嗰個我做出嚟嗰個 pattern， 係啊。咁所以呢啲都係。我諗佢會記得咯。而家同我媽媽都有好多約會啊，去一齊唱歌。我媽媽好中意唱歌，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同我個媽媽個 quality time 就去唱歌。我個孫係好中意跳舞嘅，咁所以咧我去到咧，我會唱歌，佢會跳舞嘅。好似我自己記得，我同我嫲嫲一齊，佢喺個騎樓度養雞嘅，咁我同佢一齊玩雞仔。當時咁嗰啲即係嗰個時候咧，我到而家我都覺得好開心嘅，即係我記得。所以我諗，如果能夠做多啲呢啲嘢咧，一齊嘅話咧，我覺得會好難忘咯。唔係淨止我難忘，係個孫都會好難忘。5個 love language 咧就係要了解對方先。咁你開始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試嘅。有啲人你俾禮物佢咧，佢都唔覺得冇乜嘢嘅。有啲人俾禮物佢，哇咦！有好深刻印象喎，咁嗰啲咧你就知道佢嘅 love language 就係 gift。你未必要俾好多錢嘅嘢，可能係一啲好細嘅嘢。佢覺得你有心思買到啲嘢，咁所以我其實知道邊個孫咧係中意啲咩嘅。有少少唔係個錢嘅問題，係諗到咧我就會買嗰啲嘢去送俾佢。咁佢哋好中意，譬如好似我個女孫喺美國咁啦，咁我會買一啲中國嗰啲國潮嗰啲衫仔俾佢着嘅，咁佢係中意嘅。咁所以另外一個咧，可能咧就係 words of affirmation， 即係你要講佢做好嘅嘢啦，你要讚下佢啊，或者即係 recognize 佢做到啲好嘅嘢啊，即係等佢見到佢做得好嘢啊，你真係好喎，呢樣嘢你做得啱啊，做得好啊，咁咧就又會增進咗佢嗰個信心，繼續做好。